今日帶大家嚟到雅閣餐廳試下佢哋嘅尖叫星期三。我哋睇下有啲咩食先。無論你嗌乜嘢都好啦，佢會送一個例湯啦，一個麵包同埋一杯奶茶。講緊係9個9毫9。睇翻佢個 menu，原來每一日朝頭早11點就已經開始啦，去到8點鐘。首先嚟咗杯熱茶，再加埋呢個例湯。一陣間嚟試下呢個例湯係咩嚟先。呢個叫做霸王花眉豆薏米湯，都幾多料㗎，冇睇佢。仲有啲蓮子啊！呢個湯啊好過 food court 嘅麗水嘅。跟住就嚟咗麵包啦，咁通常都係菠蘿包嘅。誒，今日仲有埋牛油喎。哦，呢邊係餐包，嗌咗2個餐，所以一個菠蘿包，一個餐包。其實無論係個菠蘿包同埋個餐包都係暖暖地嘅。咁其實因為隔離嗰個麵包鋪都係應該同一個集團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咁樣做都幾好啊，可以完全善用資源。其實2個人食2個餐，再加埋2個包咧係好飽啊，咁所以咧佢哋都可以俾我哋攞個紙袋啦，可以裝翻個包翻去，留翻遲啲食。呢個叫做葱油豬扒撈一丁，我哋試下咩味道先。撈一丁多數都係用叉嘅，咁所以嚟緊撈下佢先。葱油就好似唔係好夠，即係有啲地方食呢啲葱油撈丁啊，無論係雞扒或者豬扒咧，佢嘅葱油個份量好多，咁呢間就見到咧唔係好多，但係熱辣辣嘅你見到都係，但係見到比較乾啲啦，撈多幾撈就知道唔夠汁。好，我哋試下個味道。其實葱油醬都做得幾好味，好香嘅麻油味。我係嫌唔夠多啦，因為多咧就變咗啲麵咧就會好食好多。我而家試下個豬扒，哇！個豬扒好好味喎，佢炸起嚟咧係煎炸之間，又唔係話好燶嘅，你知道？嗱，睇到攬咗少少粉，好薄嘅就嘅粉。咁平心而論啊，絕對冇將價就貨呢個葱油豬扒一丁。佢雖然係個汁少，但係都係好好味。問心講，如果你係一個人食一個葱油豬扒撈丁，加個包，加個湯，再加埋一杯奶茶，應該可以好飽啦已經。講開杯奶茶，佢就啱啱送咗杯奶茶嚟，咁我呢杯9成滿啦。其實杯奶茶都好飲啊。然後咧，我愛咗一個欖菜肉鬆炒飯。你見呢個飯都好似一個小山丘咁樣，份量絕對都唔係少㗎。
通常欖菜肉鬆咧都唔會話好多料嘅，不過當佢炒得好食咧，有啲欖菜溝落啲飯度咧又好鬼惹味。咁我哋可以一陣間試一試嘅。見到啲煙啦，真係熱辣辣炒出嚟。呢度用嘅米咧係好有咬勁嘅，少少地黏住啲牙嘅，咁個感覺幾好。咁你見到咧，佢都落咗啲蛋啦，欖菜肉鬆之外，都仲有少少三色豆啦。同樣啦，呢一個份量咁大咧，咁所以都可以絕對預先可以得定一個部分，我嚟留翻遲啲食，因為個份量真係好大。都叫做畢咗一半喺個玻璃罌度啦，都仲有一半。其實個份量係已經係冇乜分別㗎啦，同我哋食啲正餐，所以呢個9個9毫9其實係一個真係好平。有睇過短片嘅朋友應該會知道，基本上呢度其實1年7日佢都係有特價嘅，不過佢嘅特價嘅程度係唔一樣嘅。今日係特別平，同埋佢哋食嘅都唔係完全一樣嘅。有需要嘅可以睇翻我嘅短片。其實杯奶茶係幾好飲嘅，不過美中不足嘅地方，佢係嚟得太快。當第一個菜一嚟到嘅時候，佢就好快咁放低咗。咁所以當食晒嘢之後去飲，其實杯奶茶就凍晒咯。咁所以係有啲可惜嘅。咁而家去做個方法係薄利多銷啦，咁都可以理解嘅。如果你都喜歡我嘅分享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啊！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